OK，咁我哋今日嚟食呢間嘅鋪頭229匹，下邊嗰個咧唔食啦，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我覺得我應該試唔到幾多。啱啱咧我嚟問兩句咧，問佢係咪食 buffet，佢原來仲有個中文嘅解説牌嗱，咁大家咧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唔使擔心啊。哦，食1個半鐘，爭啲影漏咗先，湯咧有7款啊。ขอโทษครับ is a puffy or ไม่ใช่ puffy ล่ะ บุฟเฟ่ครับ อ๋อ puffy ครับผม โอเคอันนี้เป็นซุปครับ ซุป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เผ็ดใช่ไหม ไม่เผ็ด เพราะมันกินเผ็ดไม่ได้อ่ะ ครับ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เผ็ด ไม่เผ็ด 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เผ็ด อ๋อไม่เผ็ดเหรอ ไม่เผ็ดครับ โอเคเอา3เนอะ ครับลูกค้ารับเป็นโบนด้านบนหรือด้านล่างเอาเป็นด้านบนนะครับ yes ถ้าเป็นด้านบนลูกค้าเพิ่มอีก10 บาทนะครับ อ๋อครับเข้าใจ เป็น1 2 3ครับอ๋อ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ครับ哇俾咗個好位我哋喎OK，俾大家睇睇個實際環境啊！環境上嚟講咧幾舒服嘅，入到嚟有少少情調。咁咧嘢食咧就由呢度開始睇起啦。呢個嘅泰國好有特色嘅，我都幾中意啊！呢個睇唔睇到啊 ？OK， 咁另外咧就係 OK， 咁你行過呢邊睇下先。哦 ，pizza 佢而家擺咗出邊啦，因為我嚟之前咧做咗少少嘅資料搜查啦。佢之前咧好似係要入去嗌先得嘅。OK， 飯，哦應該全部都係飯嚟嘅。佢咧就俾你整嗰個嘅烤燜雞啊，應該係一時海南雞飯，係咪海南雞飯？我唔知海南雞飯咧係咪叫做烤燜雞啦。係啦，我費事講錯，所以就提一提大家。佢咧，喂，感覺上嗱攞嘅熱食咧，熟食嚟講咧，呢邊比較多喎。咁又有啲滑，呢啲係咩嚟啊？哦，豬肉。OK， 打邊爐嘅少少料都會喺呢度攞。咁再隔離有腸仔同埋 OK。咁展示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入翻去坐低先。OK， 原來佢一次過咧俾咗3個湯我哋啦，咁就唔使怕啦，唔使煩。咁同埋咧，我入到嚟咧，我就幾想食佢個甜品，因為咧佢變咗300幾匹個咧，就應該唔使加錢啊，概念上係啊。咁所以大家我哋臨尾都會食一食佢。咁變相嚟講咧，今個嘅鋪頭咧，價錢就200幾匹啦，有得食 pizza、熟食啊，或者一啲平時我哋泰國見到嘅特色嘅飯都會有，仲有啲甜品。咁甜品嗰度另外再加40匹到啦。咁個 range 咧就大概300匹樓下啦。咁個上價錢我就幾中意嘅。咁但係要實際食一食先知道佢好唔好食啦。哇！搞咗好耐，而家先正式進入我哋介紹嘅環節。咁我係邊個咧？我係 Johnny， 實地級大家好。今日係我嚟到泰國嘅第123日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試食今日嘅究竟好唔好食 ？OK， 翻嚟按部就班啦。首先我哋試一試熱食嗰個部分先。熱食咧，我每樣攞咗少少。咁啱啱咧，我講嘅烤燜雞啦，係咪一個嘅油飯，再加一個雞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大家最常喺泰國見到嘅街邊啊，或者係特色嘅餸菜啦。咁仲有啲喺夜市會見到嘅嘢食，同埋咧一片嘅 pizza。咁嘢食就係咁樣，我哋試一試先。你見到我攞得超少啊，因為呢啲鹹菜嚟啫，一嚟汪一下係咪 ？OK。牛肉串啦，細細地就真，咁但係咧 OK 嘅味道可以。腸仔，嗱雖然細啊，但係咧完全冇影響到發揮，就基本上係等於我哋喺夜市嘅攤檔咧見到嘅泰國嘅燒烤腸一樣味道，冇問題 OK。呢個大家嚟到泰國一定會食嘅海南雞飯，或者係咪烤燜雞咧？唔確定啊。試一試佢。雞味咧稍微清咗少少，個雞味啊烚雞感覺多少少，咁但係個飯感咧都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入到嚟呢個唔係主食啊嘛，咁
本身就已經前設下唔預佢有嘅，咁佢有嘅時候咧，都相當於係加咗少少嘅分嘅，唔係好多分，少少分，有誠意。觀眾，你食過呢個餸未啊？呢個餸你未食過咧嚇，唔好話俾人聽你嚟過泰國啊！最基本最易撞到嘅，我都覺得係最有特色。一開始咧，我嚟泰國第一二次嚟咧，唔係咁中意嘅，但係食下咧，我發覺幾有體會，幾有感受，真係似喺泰國度嘅生活，同埋嚟過泰國，我覺得比較地道嘅呢個食呢個嘅餸菜，少少嘅凍，但係完全冇影響佢嘅發揮。Pizza 方面咧，就應該係最普通嘅款式，夏威夷口味。嗱，你睇到佢有菠蘿火腿、芝士上邊比較薄下一個批底係。嗱，咁啊正好可以做一個比較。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，應該就睇完我啱啱試食完泰國嘅七仔 pizza 啦。咁同樣入邊有一款係39匹嘅夏威夷口味。咁呢款咧就比嗰款相對嚟講係好食啲。咁點解我咁樣比較咧？一樣都係嗰句，我哋主打唔係嚟食 pizza，咁所以佢有少少嘅驚喜同埋有少少嘅加分位咧，已經係覺得不錯啦。因為我哋主食喺呢邊啊嘛，係咪？而家暫時都係 warm up 咁，同埋咧進入下節奏。咁剩低咧兩款嘅湯，一款咧粟米忌廉湯，另一款應該係蘑菇湯。啱啱咧有少少暗啊，所以咧我唔係好睇得清楚嗰個樣啦，睇唔睇到？咦？呢個嘅蘑菇湯咧，稍微清咗少少啦，個奶香味有少少遜色，變到佢菇嘅味比較出，咁就有少少破壞咗個平衡啊！我覺得唔係咁好咁樣嘅整法，即係嗰個嘅原本嘅味道變咗有少少古怪，對於我嚟講，忌廉粟米湯啊，反而個忌廉粟米湯咧，佢個奶香味就幾香喎，幾夠喎。OK， 咁翻嚟有少少咧緊張仔啊，因為咧時間嗰度原來佢係大概1個半鐘啦，咁我哋所以要快少少啦。攞咗幾款嘢翻嚟，睇到啦，豬嘅部分兩款唔同，你睇到佢有分別嘅，咁我感覺上呢兩款應該我都比較中意食嘅。攞咗舊魚，跟住兩個嘅應該係滑。最後另外兩個唔同豬嘅部位，講咗咁耐咧，我哋而家終於試個湯啦。咁三款嘅湯我嗌咗都係唔辣嘅雞劈嘅，呢個咧就係大家最常見到泰國口味嘅湯啦。你睇到佢嘅香料 ，OK， 咁啊係幾特別喎，用有啲泰國嘅香料嘅味道去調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就偏向甜湯嘅感覺啊，我覺得幾 OK 呢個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應該係清湯嚟嘅，胡椒味再加埋豬骨湯嘅感覺，不過係偏清少少嘅，真係唔係咁推介呢款。我唔食得辣都唔係咁推介呢款。咁另外呢個都係唔辣嘅。胡椒感味同埋麻油味最強烈係呢款，咁剔除呢款啦，呢兩個幾 OK 嘅。當然啦，俾個大家特寫，嗱呢個咧我唔係咁推介，呢兩個都可以接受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每樣落啲先。以肉嚟講咧，佢每一碟同每一碟之間咧比較薄喎，因為我稍為用少少力咧，就會係即刻粉碎肢解。咁感覺上不純粹打一大個，感覺上咧比較薄，佢切得有好有唔好啊。
因為咧我始終我未食咧，我就亂講嘅嘢就盡量唔好講嗱，一樣啊，都係我出少少力咧，佢就會粉碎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呢樣嘢咧，我喺其他鋪頭咧就唔係咁見到嘅。咁啊，變相有少少碎肉嘅感覺啦。我夾佢嘅時候，佢粉碎咗，個觀感上啊唔係咁好啊。咁滑咧同埋魚咧，我就想放佢最清嗰邊嘅感覺。咁我就想睇下食唔食到佢原本嘅鮮味啊。推測係滑啊！咁可能咧，佢冇個桶狀俾我哋咧。我哋平時去食嘅其他鋪頭咧有桶狀噶嘛，咁佢今次冇桶狀咧，感覺上就有少少唔係咁慣。放喺度先。幾多分？30。哇！時間已經過咗咁快啦，我已經用咗半個鐘喎呢度，得返最後一個鐘啊，應該唔係問題嘅，唔係問題。擺埋個電話喺度，有少少緊張仔啊。OK， 我哋試一試佢啦。拎上手咧，同埋佢即係熟咗之後咧，係的確比我哋平時嘅其他鋪頭嚟講細少少嘅。咁但係唔係大問題啊！如果佢真係好味嘅話，大家攞多幾碟咁解咯。咁可能係佢咧切得比較薄嘅關係啦，放落口咧都係綿綿地啦、薄薄地啦，入口咧會有即溶嘅感覺，再加埋個湯底咧，個湯底好正，令到佢個肉咧加咗唔少分數。咁但係咬上去嘅感覺咧，除咗佢好快俾我消化食咗落肚之外咧，佢嗰個肉感方面咧就唔係太 OK， 因為比較薄身啊，真係感覺上。OK。一樣啊，佢變相好靠個湯去做個味道。如果個湯咧你揀得差嘅話，就棘手啲。個肉感咧點講咧？今次嘅肉我反而唔係好察覺到佢嘅存在，都係嗰句啦。食到依家都係嗰句，可能因為佢偏薄嘅關係啊，令到我唔能夠好仔細去感嘗到嗰個嘅肉本身嘅味道啊。但係個湯係冇得輸嘅，兩個湯都冇得輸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變到食咧，應該要一抽去試食先能夠感受到比較豐富少少。暫時俾個評價係好取決於個湯好唔好味啊！肉嗰個方面有少少打個問號住喎，暫時。OK， 咁我哋放埋呢兩款落去，同樣都比較係薄身啊。咁我每次要拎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必定經過佢會散碎開嘅環節。咁既然係咁咧，我有少少好奇，我想將佢擺去最清嗰邊，咁啊睇下會唔會突然覺得唔係咁好咧？即係覺得佢好寡。OK， 第二輪環節攞咗少少嘅海鮮類 keep 住咧，我裝手機，我驚個時間唔夠。感覺上咧，嗱咁多間嚟講，我食過3間啦，湯底最好最靚係呢間。咁不過可惜我哋食唔到辣啦，所以試唔到佢其他嘅辣味道。咁但係咧，嘢食方面咧，我感覺上暫時嚟講就偏向薄身少少，但我都唔夠膽話佢唔好食啊，只能夠用薄身嚟形容，因為佢溝咗個湯汁之後咧，好似變咗另一件事咁啊！
OK。個湯咧真係非常之清，完全唔察覺佢個湯有咩味道。咁但係咧，全歸功嚿魚咧，佢本身嘅醃料嗰度啦，幾好嘅。你食到佢鹹鹹甜甜咁。我講緊甜咧係本身魚嘅甜香味啊。OK， 咁啱啱嗰嚿嘅係咪滑啊？就應該成事啦。我哋睇睇佢先。食上裏頭咧，好似係加咗少少菜脯，你會食到係少少爽爽脆脆之餘咧，亦都有少少蝦同埋另外嘅鹹嘅醃製味嘅食物。咁就因為佢加咗咁少少嘅菜脯裡面啦，應該係菜脯啊。咁啊變相令到個口感唔會太單調。咁但係感覺上唔係好好食啊！咁只不過係幾新奇嗰個感覺。點解我話感覺上唔係咁好食咧？因為佢未至於好食到我用好食呢個字嚟形容。咁所以我只能夠用比較新奇啦，咁又唔係太差，去形容佢，等觀眾嘅你知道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啱啱嘅豬嘅部分。嗱，咁啱啱嘅豬肉咧，放咗呢個湯咧就好遺憾啦！我話俾大家聽，除咗因為佢咁多個豬肉擺埋一齊放咗個口啦，食到我覺得鞋之外咧，同埋冇乜嘢湯嘅香味咧，另外就食到一種嘅油嘅味道，咁所以就變成唔知係個肉嘅差嘅問題啦，定還是係個湯嘅差嘅問題咯，又變到我都幾少可完全係唔推介大家食個清湯啊！有些少棘手，頭先個肉放咗落呢個湯之後，咁同樣亦都係豬嘅部分，咁但係你睇到個色澤方面有少少唔同啦。咁而家放咗去個甜湯度試試佢啦。同樣食得出有些少嘅鞋啊，咁但係個湯嘅搭夠之後咧，令到佢冇頭先咁差。咁但係講緊呢兩碟咧，我都唔係咁推介，可以食翻一開始我食頭嗰兩碟就會比較好啲。感覺上會係開心啲食得。OK， 咁另一件話啦，就應該放咗啲菜。我估唔到喎，溝咗啲菜落去喎。有菜啊，有少少葱啊，再加埋蝦嗰個爽口感啦。頭先嗰兩款嘅蝦滑嘅話咧，我就會比較推介有菜呢款。呢間鋪頭最值得我讚啊，或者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個湯。肉嗰個部分咧，佢未至於我咁有想強調佢啊，應該係蟹柳嚟嘅，咁但係咧個樣比較特別啊，所以拎過嚟試一試。吸晒汁嘅雲耳應該冇得輸啦，係咪？OK，咁我哋而家去攞第三輪。咁感覺上呢一輪咧，就應該係最後確認下我哋有啲咩試食未試食嘅，同埋就係我將我覺得好食嘅嘢同樣拎翻嚟擺喺呢度啦。嗱，咁 pizza 咧拎咗啦，4款，咁啊全部集郵成功。咁咧佢呢兩串咧都整得幾好嘅，感覺上都比較接近夜市我哋食到嘅口味啊。依家叫做係我翻出多一轉有咩未食，同埋我想將我覺得好食嘅嘢去展現俾大家睇。嗱，咁肉嚟講咧，我就比較中意呢兩款，同樣都呢兩款。感覺去到好多鋪頭咧，都係呢兩款比較好食，同埋亦都係比較搶手嘅。咁熟食咧，啱啱我講過啦 ，pizza 總共4款，我哋另外嗰3款未食嘅咧，都拎埋翻嚟啦。咁呢兩串咧比較接近我哋平時喺夜市裏頭食嘅味道，咁所以我覺得幾好食，推介俾大家睇。咁不過咧，佢食就食1個半鐘啦。對於觀眾你呢個時間應該冇乜大問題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唔係好夠，我覺得需要2個鐘先夠咯，先能夠等我比較悠閒少少，同埋思緒穩定啲，整頓好，去分享我而家食緊嘅一切會比較好啲。1個半鐘對我嚟講啊，唔係咁足夠，2個鐘或者2個半鐘會好少少。咁一樣啦，3個湯裏頭咧，呢個真係搞唔掂。我平時其實都冇乜介意清湯啊。呢個對我嚟講都好介意下，
冇咩點放過嘢食落去啦，但係個油感好強，冇乜有味道帶到俾食物啊。肉嗰度都係要 keep 住講啦，輕輕去拎咧就已經會解體㗎啦。Pizza 嘅部分感覺上咧，呢個就應該係主打芝士啦，因為佢個料咧頭先我望過唔係得呢塊嘅，佢成塊餅咧，成塊 pizza 餅咧都冇乜嘢餡繞喺上面啊。咁我試試佢先。咁冇錯嘅，芝士味咧比較出，咁但係我就唔係好接受到佢冇乜餡喺度啦，有少少嘅口感上嘅單調啊。咁而我講到咧唔接受佢個餡少啦，咁就拎翻另外一個餡好多嘅，你睇到火腿粒、煙肉，仲有呢個嘅營養豆啊！咁呢款毫無疑問咧，就將我啱啱講嘅嘢原封不動還俾我聽啦。話俾我聽呢間鋪咧，其實係有好豐富餡料嘅 pizza 嘅。我哋試一試佢，咁口感上究竟 O 唔 OK 咧？又基本我要嘅層次咧，佢俾到我，仲有少少洋葱嘅切碎咗喺裏頭啦。咁再加埋營養豆嘅咬口感，所以基本嘅口感俾到我，但係未至於超級令我驚訝。另外一個咧就應該叫海鮮批啦，蘑菇呢個嘅蟹柳，再加埋啲蝦粒仔，一樣都係用芝士覆蓋嘅。同樣咧，起芝士嘅底就唔會有啲洋葱嘅碎喺度，咁感覺上就都未至於好特別，有些少單調啊，口感都係仍然都我覺得。咁不過呢個可以提一提啊，呢間鋪咧食火鍋啦，竟然冇雪糕啊！其實我唔係好好雪糕嘅，但係我覺得食啲咁熱嘅嘢咧，佢冇雪糕咧，有些少失望啊。咁好噶啦喎，我哋試食嘅嘢都試食完啦，基本上。咁而家就去到我比較有少少期待啦，甜品嘅部分啊。本來我想嗌呢個，但係我感覺上好似太中規中矩啊嘛。我哋嗌呢一個，睇睇佢點嘅環境。咁啊，加39匹。OK， 我哋嗌人嚟先，加呢個嘢，同埋咧點講咧？我有少少滯添，上氣唔接下氣，因為佢時間太趕，我會 keep 住不停食，有少少消化唔切添喎。OK， 咁甜品嘅部分咧就嚟咗，呢份咧就係39匹嘅價值啦。因為咧我哋唔係嗌最貴嗰 set，咁所以甜品就要另外加錢。依家咧仲有20零分鐘就完啦，我食到上氣唔接下氣，唞條氣咧都未唞得順，所以個時間咧對我嚟講真係超棘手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食晒所有嘢咧會有個總結。等我再用翻我嘅感受話俾大家聽，呢間鋪頭咩推介咧，值得推介咧，係咪？有咩係唔值得推介，同埋我建議或者我會唔會嚟下一次咧？呢個都好重要嘅。我相信睇到呢度未走嘅你都係想聽到我呢一系列嘅答案係咪？哇，超棘手！我咧好耐未試過食到咁趕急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仲要係我未食一餐，我今日一餐都未食過喎，就係飲咗杯咖啡都喺呢度。咁啊變相係對我嚟講好大嘅挑戰啦，我食得好辛苦下，太快啦個時間。佢雲呢拿雪糕 ，OK， 咁試一試佢啦，佢先係主角啊嘛。OK， 前邊嘅嘢全部都係 warm up 嘅啫，一切都係前戲。軟軟腍腍幾香嘅朱古力味，少少嘅苦澀度，但係唔會太過超過嘅。甜度亦都唔會過膩，令到你感覺，以39匹嚟講啊，都叫做可以接受。臨尾收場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係令到我比較個心情愉悅少少。再加埋咧，嗌呢個等大概5-6分鐘啦，唔係太耐接受到嘅。OK， 咁不如咧
就嚟呢度做個總結啦。好嘛？咁呢間鋪頭咧有乜嘢我係覺得佢好嘅咧？湯底呢個咧係我嘅失策，估唔到佢清湯嗰個位置做得唔係咁好。咁但係講緊如果佢有味道嘅湯咧，係咁多間鋪我試食過嘅咁多間鋪啦，喺我嘅頻道嚟講，湯係比較做得出色嘅。咁但係肉嗰方面咧，講緊佢原料嗰度咧，可能就稍為輸蝕少少啦，因為食唔到嗰個口感啊、層次啊，同埋個醃料上咧，有些少都係嗰句啦。我哋唔好講得咁絕，打個問號啦。湯底嚟講就要讚嘅，肉嘅方面咧就打個問號。咁但係咧，佢講緊熟食嗰個位置啦，出去攞嘢食嗰個位置啦，款式嚟講唔可以讚佢太多，但係咧夠特別，佢每一樣嘢都有諗過嘅。例如我啱啱講嘅泰國嘅特色嘅飯啦，或者係一啲特色嘅街頭小食啦，佢都會擺咗少少喺裡面。咁 pizza 咧都係一個額外嘅位置，咁只不過好可惜嘅就係4款嚟講並未至於令我咁有概念啊，令到我覺得如果想食打邊爐又想食 pizza 嘅時候咧，嚟呢間。甜品方面就臨尾算叫做俾翻嗰個小彩蛋啦，我比較想加佢少少分數，跟住仲有嗰個鋪頭嘅舒適度嚟講，都係一樣接受到。應該咧我就冇乜嘢講漏啦。咁唔知睇到呢度都未走嘅你，或者嚟過呢間鋪頭食嘢嘅觀眾，或者未嚟過呢間鋪頭食嘅觀眾都好，呢間嘅鋪頭喺你心目中入邊又值幾多分呢？咁我Johnny，如果中意影片嘅 like 定係 share， 仲有打呢個小鈴鐺，支持俾個 comment， 我哋互動下，等我知道你哋嘅存在。咁就有咩加就喺後記度，冇嘅話呢條片就完啦。我Johnny約定喺下部影片再見。OK， 咁喺佢找錢嘅途中咧，咁我哋就繼續拍埋後記嘅內容啦。後記內容就相當於係更加真實啦，同埋更加有我感情嘅一 part 嚟嘅。咁啱啱睇到佢339匹啦，咁我就有少少覺得唔係咁值得啊。OK， 咁就冇睇錯。喺價錢方面咧，佢原來要收翻呢個7% 嘅服務費啊。咁再加埋我哋啱啱食咗嗰個 cake 啦。咁就由229咧跳到去339，咁呢個價錢咧就超越咗太合火鍋啦。原本我其實唔想攞其他嘅火鍋鋪頭嚟比較嘅，咁但係論個舒適度咧，我覺得佢又未夠太合火鍋好喎。咁論食物嘅質素，原本嘅質素嚟講咧，我覺得太合火鍋或者我再上一次食嗰間嘅鋪頭會好啲。咁純粹係個湯底就比較讚，同埋熟食嗰方面咧，佢就比較優勝少少。咁但係問心嗰句，主要我想食火鍋咧，就未必係食佢嘅熟食部分。咁相當於比較真性情嘅講解咧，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咁339匹就令到我有少少係啦。咁後記就交代完啦。咁呢間鋪頭最後睇到呢度都未走嘅你，又覺得呢間鋪頭值唔值呢？或者可唔可以、需唔需要、會唔會列入你嘅行程當中呢？就由閣下去選擇。咁我係Johnny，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